Hello，大家晚上好啊！咁咧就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咩菜式咧？嗱，咁啊之前咧有即係芒果炒蝦仁啦、荔枝炒蝦仁啦，係嘛？咁啊水果入贊，其實仲有好多嘅。咁嗱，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一個其實大家應該係具備呢個技術嘅能力嘅，但係只不過係諗唔到嘅啫。就係乜嘢咧？木瓜就炒魚塊嚇。咁今日咧我咧即係點解我會起個名叫炒魚塊咧？因為其實係好多魚都可以做到嘅。你當佢西芹炒魚塊咁嘅做法就得㗎啦。嗱，咁介紹下材料先啦，都係一樣啦。嗱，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出場嘅好靚嘅呢個係即係哇好多。嗰啲魚台黐咗嗰啲蝦鬚啊，咁咧就係龍躉腩啦啖啖肉啊，咁點解我中意食佢咧？我講過好多次啊，因為佢魚味濃啦，同埋咧就係佢嗰個油脂非常之豐富嘅，炒起身咧非常之好嘅。好嗱，咁我首先咧，而家咧我就攞落去沖水先啦。記住啊，海鮮嘅嘢咧就係沖水就唔係呢個係浸佢啊。好啦，跟住然之後一個今日新鮮買嘅青木瓜一隻 ，OK。咁嗱，而家咧，我首先咧就要係擺好個架步先啦。其實呢兩樣嘢就好簡單嘅啫，你當佢一般嘅即係中式嘅西芹炒魚塊咁樣去做就得㗎啦。OK，好。嗱，咁咧。我哋咧要係洗嘅時候咧，你等陣啊，唔好意思，移一移個位先，咁嗱，一般咧我哋洗魚塊嘅時候咧，即係洗啲魚肉嘅時候咧，或者洗魚嘅時候咧，就攞隻手捽下佢，咁咧就呢個咧係可以幫助咧就捽甩嗰啲二線菌嘅 ，OK。好啦，跟住然之後嗱，呢個先頭都大家見到咧有啲血污嘅，咁而家咧就好乾淨啦。我再沖一沖佢先啦。嗱，咁咧就大家見到嘅，我個水盤入邊有乜嘢啊？有呢個係葱啊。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家廚就係咁噶啦，即係唔好話太過介意。哎呀，你即係。呢樣嘢又唔乾淨啊，嗰樣嘢又要係獨立處理啊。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只要唔牽涉到即係呢個係食安事件嘅食物衞生咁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咧就混住一齊即係浸嘅，一齊洗嘅。OK， 好啦，跟住然之後我哋開呢個魚塊啦。嗱，今日咧我咧就要為咗咧佢係即係更加容易去呢個炒熟啦因為咧今日其實咧呢個餸咧都係屬於快炒嘅一種嘅。咁大家有冇諗過？咦，喂，原來咧我哋呢個係木瓜都可以炒魚塊喎，魚件喎。咁咧就唔一定係我哋係一定要攞嚟煮湯嘅喎。咁大家知唔知道木瓜有咩作用啊？嗱，呢個咧我大概咧半寸啦，半寸厚啦。OK， 咁咧呢個咧就可以既係保證佢一定程度嘅口感，同埋咧就令到佢咧就相對地快啲熟啊嚇。嗱，咁大家見到嘅，我切嘅時候咧就來回去拉佢嘅。點解咧？因為咁樣咧就可以令到佢啲肉咧就冇咁容易散啦。你唔好以為咧越瀟灑咧就越好喎。OK， 咁同埋咧就係因為咧龍躉腩呢家嘢咧，佢咧相對地嗱咁呢個表面咧有啲骨嘅，咁咧就唔要啦。即係你摸到大家摸到骨盡量啦即係摸到骨嘅咧就唔要啦。OK。咁因為始終咧就唔希望出現咧大家睇唔睇到啊？我
臨尾咧係咁戒佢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嗰個魚皮啊，咁啊呢個係龍躉腩嘅特色嚟嘅。咁咧呢個咧我突然間我想講乜嘢咧？即係龍躉腩咁嘅特色啦。好啦，嗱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呢次咧記住喎，要切嘅時候咧就唔好切得太厚啊。話明係魚塊啊嘛，我唔係要整斑球 ，OK？ 如果斑球嗰啲咧，就要係比較上係要切得大嚿啲啦 ，OK？ 係今日做乜嘢咧？腦部閉塞。好啦，嗱咁咧，我今日咧就一隻木瓜呢個咧，大概係1斤鬆啲啦。咁而家咧就配咧大概係1斤嘅斑腩啦，咁樣或者係魚塊啦，咁樣。咁好啦。咁啊，又有朋友仔咧會問我：哇，Leo你餐餐都煮咁大鑊嘅，有冇搞錯啊？你可唔可以煮精緻一啲啊？大家做即係有呢個疑問嘅時候咧，通常都係未入過廚房嘅食家嚟嘅，即係以為我哋係餐廳，但係咧我哋家廚通常就一炒就可能1餐或者2餐加埋一齊，而且咧仲係4、5、6、7、8個人食嘅。哇，大佬，即係我餐餐都要煮到咁精緻，我係咪日日都要煮9大簋？係咪日日都要7、8樣餸先至大家先安樂咧？先至叫做係精緻或者係食得開心咧？係咪啊？咁我哋通常咧家廚嚟講咧，一餐飯咧3、4樣餸，3樣餸其實已經好多㗎啦。大家話係咪啊？通常都係2樣餸跟住加多個湯，係咪咁樣啊？咁所以通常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哋個份量咧都會高少少嘅。大少少嘅嗱，咁啊呢度1斤嘅斑腩啦，咁啊基本上啦，咁啊1羹鹽啦 ，OK， 跟住然之後1羹糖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雞粉咧就適量啦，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胡椒碎或者胡椒粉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麻油啦。好，跟住然之後咧就係生粉啦。咁啊，生粉適量啦。哎呀，冇晒啦，唔好理佢啦。好嗱，咁呢個時候咧就要落一樣嘢嘅。咁我成日都強調嘅，醃蝦就唔好用酒啊，但係醃魚肉咧就要放少少酒啦。跟住然之後咧，最後尾啦，少少嘅生抽，少少得㗎啦嚇，求其攞啲味嘅啫。嗱，咁咧大家見到嘅，今日我買翻嚟咧呢個龍躉腩咧就都幾乾爽下嘅，所以咧就要加少少水啊。咁啊唔使多嘅，大概20-30 ml 就夠㗎啦。即係最緊要點解要加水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我哋要係令到佢好撈啲。嗱，跟住然之後。呢次咧我就終於用雙手啦。咁咧雙手嚟講咧一樣啦，一隻手有揸有抄嘅呢個過程啦。OK 嗱，咁啊大家睇下嚇。嗱，咁咧其實咧即係講下，咁其實咧嗱呢個咧我之前就講過魚嘅分類嘅。OK，咁其實咧嗱龍躉咧。佢亦都係屬於咧係呢個石斑科嘅，咁而石斑科咧，即係佢本身咧，即係石斑類啊嚇，咁本身咧佢個綱目咧，佢個科目咧，其實就係呢個石手魚嚟嘅。咁石手魚咧就有好多嘅，咁我上次講過啦，有呢個係即係石手魚最出名嘅，咁啊梗係我哋嘅突然間講唔出口添。黃花魚啦 ，OK， 同埋咧，我哋香港咧水域常見嘅呢個畫魚啦，咁都係屬於咧呢個石手魚科嘅。但係大家估都估唔到啦，咁咧其實咧石斑都係屬於石手魚科嘅 ，OK， 咁所以咧佢相對地咧就冇咁腥嘅，咁所以咧我哋醃嘅時候就可以簡單得多啦。咁點解咁多人中意食乜嘢斑塊啊，乜嘢斑球啊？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
佢冇咁腥啦。OK，咁啊隨住咧佢唔同嘅種類啦，咁啊有唔同嘅口感啦。但係一般嚟講咧，石手魚科佢嘅特色咧都係魚味比較重，同埋冇咁腥嘅。OK，嗱記住啊，腥同魚味係冇劃等號㗎。OK，嗱咁啊大家見到啦，我加咗水之後咧係咁撈佢啦。嗱好快咧，而家大家睇下一啲水都冇啦，係咪啊？先頭大家都應該喺個鏡頭入邊咧就會見到有水嘅嗱好啦，咁啊大家聽到啲水聲係咪？我係特登嘅點解咧？咁樣咧，我成日都講嘅，攞細水，即係我哋所謂嘅活水去沖洗咧嗰啲食物咧。而家我浸緊沖OK，咁其實咧就既可以乾淨，同埋咧可以保持到佢嗰個味道嘅，就唔會話浸嗰陣時候咧就浸到佢啲味咧走晒淡晒。OK， 嗱而家咁啊得啦，咁啊而家我先洗隻手先好嗱，咁我撩俾大家睇。嗱先頭咧，我加咗水有酒各樣啦，係水汪汪嘅，要撈到呢個咁樣嗱，佢完全咧，我無論佢點撩咧，佢都唔會係即係嗰啲滲翻出嚟嘅嗰啲水，咁就為之 good fit 啦。OK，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放少少油啦。嗱，咁啊呢個風油最後尾呢個階段，咁就可以令到咧保護到嗰個鎖住嗰啲醃料咧喺個肉身入邊，同時間咧等緊煎嘅時候咧，走油嘅時候亦都會方便好多，唔會黐鑊。OK， 好嗱，咁啊搞掂啦，咁啊幾快脆做好一樣。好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做乜嘢咧？嗱，咁啊而家醃完魚咧，呢個手套可以功成身退啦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切木瓜。哇！呢次呢個木瓜唔係紅青木瓜啦，大家睇下。OK， 咁啊一頭一尾切咗佢啦，跟住然之後嗱，咁啊刨皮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咁啊，大家有冇諗過其實咧嗱，本身咧木瓜咧就對女性咧即係比較滋潤女性咧就比較好嘅。咁佢其中一個最主要嘅功能咧就係孕婦啦，即係佢懷孕嘅時候用嚟谷奶咁咧就最出名嘅梗係木瓜煮魚湯啦，係咪啊？咁呢啲咧通常呢個係大肚前後啦，生產前後咧，通常咧都會係其中一個食譜嚟嘅。咁啊，好多人咧就淨係諗到木瓜煮魚湯，但係原來咧木瓜咧係可以攞嚟炒㗎，而且炒魚塊咧勁好食㗎，又惹味。咁啊，大家可能咧就諗都諗唔到嘅。咁啊，其實講真啦即係喂，你成日都淨係得個煮湯好悶啫，大家話係咪啊？雖然話咧呢個木瓜咧，佢係青木瓜啫喎，但係咧佢係非常之都而家咧我批咗啲皮之後咧，開始聞到啲木瓜香啦。咁所以咧，等陣間咧我哋即係製作到個成品出嚟咧，係會有一種幽幽嘅木瓜香味嘅。OK， 好啦，嗱咁啊，刨晒皮啦喎。好，咁啊，稍為 close up 少少啦咁啊洗一洗佢先。嗱，咁啊呢個木瓜咧，相對於之前呢個咧就生好多嘅。咁咧佢生好多嘅時候，其實咧就更加適合咧，就係乜嘢咧？更加適合咧，就攞嚟炒嘅。咁如果係攞嚟煮魚湯嗰啲咁熟啲其實就好少少嘅。嗱，咁我而家咧刮咗嗰啲囊先啦。
嗱咁大家都知㗎啦，就千祈唔好覺得悶啊！咁無論我做啱定係做錯咧，大家可以從我呢個冇 cut 過嘅、冇剪過嘅影片當中咧，就算我唔講嘢咧，大家都可以意會到一啲嘅技巧嘅。OK，咁即係我亦都希望大家明白。咁反正就一樣嘢啦，即係我希望咧，即係已經係進階嗰班朋友仔咧，就希望大人有大量啊！咁因為好多咧真係一啲嘢都唔識煮嘅，咁所以咧佢係需要睇晒成個過程。Even 其實咧我啲影片咧就有個特色嘅，就係 even 係你係零入廚經驗，只要你咧跟住落，跟住我配口訣，咁咧就可以咧係點啊？喂，冇10成都有6、7成出翻嚟啊！就唔係唔食得嘅，都已經係可以食㗎啦。今日咧就有一個朋友，有一個觀眾，咁佢就好俾心機，就做咗寫咗一篇好詳細嘅回覆。佢話咧佢咧就煮飯咧都有一定經驗㗎啦。咁咧自從咧就睇咗我啲影片之後咧，佢終於可以咧炒樣樣餸咧都有鑊氣。佢話咧就好多謝我，雖然咧我就好長氣影片亦都相對較長。咁但係咧就真係咧係學到嘢嘅。咁嗱即係姑勿論我講呢啲咁嘅所謂嘅觀眾咧，即係大家姑勿論咧係以為係做妹又好乜都好咁但係咧始終我就覺得好開心嘅，亦都覺得好榮幸嘅，因為咧終於有人咧係跟住我做晒所有嘢咧。咁上一次咧就有人就回覆啦。嗱，記住要收一收佢咁呢一次咧，因為我想切粗少少咁咧嚟配合嗰個斑塊嗰個魚塊，因為嗰個魚塊都幾有大嚿嘅，咁我就唔刨絲啦，所以咧我都係攞刀嚟切佢啦。咁嗱，切之前咧我哋就要係收一收佢啦。OK， 擺埋先。咁把刀先頭咧，我用嘅時候咧就有少少咧係覺得佢唔係好利所以咧通常咧嗱呢啲咧就好多嘅YouTuber 咧就唔會喺個鏡頭面前磨刀嘅。咁但係我都會俾大家睇，因為點解咧？其實呢個係磨刀呢家嘢咧係入廚基本嘅技巧嚟嘅。OK， 即係等於係乜嘢咧？我成日我覺得好懷疑一樣嘢，即係香港咧考車牌咧就好簡單嘅咁但係咧如果外國考車牌咧或者內地考車牌咧，佢哋要求嘅咧就係好嚴謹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反轉個瓜咁就咁樣咧攞隻手去因為佢唔夠利啦，所以咧相對地咧我就比較好啦。跟住然之後，跟住好似拍薑咁擺齊佢。OK， 跟住一拍平佢。咁其實咧切木瓜絲又唔係好困難嘅。咁當然就佢會比刨咧就冇咁即係固定啦，即係冇咁統一啦個外形。但係咧其實咧都已經係好足夠㗎啦。OK， 咁因為咧我哋炒斑塊咧，斑塊嚟講咧就比較上係即係厚少少啦。咁所以咧，我哋就要配合翻我之前都有同大家講過嘅就要配合翻咧，即係你個食材咁咧就有唔同嘅，即係有唔同嘅呢個切嘅方式同埋形狀嘅。OK， 嗱咁好似拍薑咁啦，跑佢，跟住然之後點解我次次咧都要係有好多時候要磨刀咧？其實唔係把刀唔夠利喎，而係佢咧未鋒利到咧可以適合去即係做你想要嘅切嗰個造型所需要嘅嗰個力水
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咧係半路中途咧係要補翻去磨刀補磨嘅 ，OK？ 嗱，咁因為咧講真我都好驚刀㗎，所以咧我切嗰陣時候咧都好小心嘅 ，OK？ 咁同埋最主要就係因為我講嘢啊。好，嗱，咁我俾大家睇下啦。基本上咧就係呢個係2分見方到啦 ，OK？ 咁啊有少少薄啦，1-2分到啦。咁啊唔需要太切到佢咧，就係太過即係太過細條嘅 ，OK？ 嗱，大家見到嘅，我咧切木瓜咧，相對地咧，因為佢厚身啦，咁相對地咧係冇得切得咁瀟灑嘅。但係大家要記住咧，即係要切嘅時候咧就小心啲嚇，同埋要用少少力嘅 ，OK？我同大家講啊，呢個餸咧好惹味㗎，唔好以為攞瓜嚟煮。咁咧呢個餸嘅特色咧就係有嗰個木瓜嘅幽香啦，魚肉嗰種清甜啦，跟住然之後，因為咧我係用爆炒嘅形式咧，變咗咧就好好鑊氣嘅，完全係同大家咧去食嗰啲魚湯咧，你基本上你唔想食佢啲湯渣咁樣，即係完全係兩回事啊 ，OK？ 嗱，咁同埋咧切呢個嘅時候咧，就要向把刀嗱，而家咁樣啦，我落啦 ，OK， 跟住向前推，咁咧就變咗咧就可以係相對地咧穩定咁去切到你大家想要嘅厚度啦，同埋咧比較方便啲 ，OK？ 一樣啦，好似其實咧，如果大家咧已經學習咗識得係切薑片啦。其實咧呢個咧同切薑片差唔多嘅啫，只不過佢就大型啲咁解嘅啫。嗱，咁啊大家會見到一樣嘢嘅，我好多時候咧即係一條片啊入邊啦，咁我俾晒成個過程俾大家睇啦。大家會發覺如果咧有50分鐘嘅話咧，我即係用嘅時間咧係一定即係前期啊準備嘅功夫。一定係超過炒個時間差唔多2倍以上嘅，咁啊大家要記住嗱，好啦，咁啊切好咗啦，嗱，俾大家睇下個厚度，咁基本上咧就係切厚咗嘅薯仔絲，係啊，所以咧其實咧即係大家唔好話嫌煩，可能咧即係大家未遇着咧大家中意嘅一啲嘅菜式，所以咧大家誤以為咧。即係唔需要學習啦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嘅。我成日都講嘅，烹飪咧係一理通百理明嘅。當你明白咗之後，哇！原來切薑絲就可以咁切，切薯仔絲又係一樣咁切，跟住然之後而家切木瓜絲又係一樣咁切，只不過咧就係薑絲要切到好幼，薯仔絲相對粗少少。而家你切木瓜絲就再粗啲，咁解嘅啫。OK， 所以係咪有連帶相關啊？你識得切薑，自然識得切薯仔絲，你即刻切薯仔絲，自然係識得切木瓜絲 ，OK 得唔得？嗱，咁啊基本上撈啊切瓜就完咗啦。咁我等陣間咧嗱，其他嗰啲佐料嗰啲我就唔俾大家睇啦，點樣做嚇？咁咧等陣間一開機咧就開始煮嘢噶啦 ，OK？ 咁啊等陣間見嚇。嗱好啦，大家咁咧就而家咧我就燒緊鑊啊嚇，咁啊大家先嚟睇到我點樣醃嗰個魚腩啦 ，OK？ 跟住然之後咧就係。即係點樣切木瓜絲啦？咁其實咧呢個餸就好簡單嘅啫，係前邊就複雜少少或者係需要嘅時間長少少。OK， 咁我而家燒緊鑊啦，咁我啊因為我洗緊手啊，因為咧有啲油啊。好嗱，咁咧嗱，大家見到啊，我隻鑊係有油嘅，因為之前咧我就蒸完魚就讚過油啊。嗱，咁啊連續食2樣魚啊！因為忍唔住口啊嘛，整個太醬酸酸味味，咁我而家咧就整個炒魚塊咧就好香口，好惹味嘅，好有鑊氣嘅 ，OK。嗱，咁我首先咧就燒火啦，燒鑊啦，跟住然之後咧見煙咯喎。
跟住然之後落油啦，啊，跟住啷勻啲油啦，跟住繼續燒啦。咁呢個時候我做乜嘢咧？就係首先咧，我就係要係同啲油走油，同啲斑腩走油先。OK， 嗱，大家睇到我係咪撈到好乾啊？係啊，要撈到咁乾先得啊！如果唔係咧，突然間咧走油咧就唔掂噶啦。OK， 嗱，跟住然之後作料好簡單嘅啫，薑片、蒜頭、原粒蒜頭啊，跟住然之後咧就葱係咁多噶啦，冇噶啦。所以其實咧都係好簡單嘅。好啦，嗱，而家咧夠熱咯喎，出晒煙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呢個斑腩落去。嗱，因為咧佢夠乾身咧，我就直接咧就倒落去就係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鋪翻平佢啦。咁但係大家要記住一件事啊嚇，喺呢個時候咧就千祈咧就唔好多手喐佢啊嚇，只需要咧就鋪翻平佢，等佢咧就可以每一塊魚肉咧都掂到個火就 OK 噶啦。好，嗱，跟住然之後，我將我新擺嗰個位咧，即係有冇油啊嚇，佢喺邊邊啊，所以咧我就雜側隻鑊啦，等佢咧就有油去掂過啦。咁呢個時候咧走油咧個目的就係要令到佢產生呢個梅納反應，表面咧就有甘香，有種焦香感。而個肉咧，因為我係時間短啊，因為佢高溫啊嘛，咁所以咧就會係個肉心咧就好嫩嘅。OK， 咁呢個咧就經常性地係乜嘢咧？就係我哋處理呢個係處理呢個魚肉嘅時候所用嘅技巧啊！因為只有咁樣咧，咁短時間去燒佢咧，即係去煎佢咧，去高溫去走油咧，佢先至可以鎖住個肉汁，同埋咧就唔會散嘅。咁同埋咧，嗱呢個魚肉咧，我哋咧就唔需要咧係好，即係好整到佢好熟嘅。通常就80%熟到，我哋就要拎起身㗎啦。如果唔係等陣間炒咧，我哋就不得了啊！好容易咧就散啊嗰啲魚肉啊。嗱，咁佢而家咧就開始咧就係一邊咧就已經係金黃啦，大家睇到啊！我反轉嘅時候，咁而家咧我就反轉佢啦。嗱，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啊？全部都金黃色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差唔多噶咯喎，稍為略煎一煎佢就好咯喎。啊，唔好要佢咁熟喎，如果唔係咧，等陣間咧就好難咧好難咧就係炒到佢完整啊！一炒就散噶啦，呢啲好快嘅啫。好，嗱而家我閂細火先，跟住然之後咧，我倒起嗰啲魚肉啊。咁呢個時候咧頂晒籠咧，呢個魚肉都係90%熟嘅啫，就唔會係10足10熟嘅。咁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咧，亦都係同樣嘅道理啦。我哋要爆炒佢先唔會散嘅。咁其實咧之前咧我都做過好多嘅即係魚塊嘅菜式啦。OK， 咁咧其實咧大家如果醒目嘅話咧，一睇就知道我有啲係成功嘅，有啲唔成功嘅。點解唔成功咧？即係炒得過熟啊嘛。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加水啦。加水做乜嘢咧？同啲木瓜飛水。嗱，而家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嘅，我哋家廚咧就必須要咧係改良呢個製程啊，而係令到咧即係我哋咧就可以係符合到最順暢嘅程序。咁所以點解我先頭咧就同啲魚塊走咗油先 ？OK， 嗱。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兩三片薑片落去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味啦，一羹鹽啦，一羹糖啦，
啊，跟住然之後咧就係雞粉啦。記唔記得呢3樣嘢點解飛水同啲蔬菜飛水要落啊？因為可以保持佢嘅綠色翠綠啊。OK， 大家要記住啊呢個。咁啊本身佢有油，我就唔使落油啦。嗱咁啊呢個程序先煎魚再嚟飛水同蔬菜飛水係咪慳翻啲油啊？係啊，而且咁樣洗鑊就方便好多添，係咪啊 ？OK， 嗱等陣間咧我飛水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啊。而家煮滾佢先。嗱好啦，大家咁咧就水滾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呢個木瓜絲啊，全部掟晒落去。嗱咁咧木瓜咧就唔需要係灼得佢太熟嘅，只要咧就灼到佢軟咗就軟身咗就得㗎啦。OK。咁而家咧就稍為係即係攪一攪佢啦，等佢即係受熱均勻啲啦。OK。咁啊上一次咧我係嗰個木瓜芒果炒蝦仁嗰度我都示範過係點樣做啦。咁其實呢度咧就一樣嘅。咁嗱，大家記住咧，大凡飛水咧，我哋通常咧好少會俾佢大滾嘅。佢咧好多嘅菜咧一轉色就要拎起㗎啦。譬如話西芹啦，西芹尤其是係西芹 ，OK， 係多10秒少10秒已經爭好遠㗎啦個口感。咁啊又譬如話係呢個西蘭花啦 ，OK， 咁就唔可以嗱，而家開始有少少小滾啦，差唔多㗎啦。咁就唔可以係即係俾佢太耐時間，通常都係幾廿秒至到1分鐘到。好嗱，咁啊而家得啦，咁我就熄火啦。嗱，大家睇到嘅，佢軟啦開始係咪？咁我拎上去咧都唔怕嘅。大家要記住喎，即係有啲有好多嘅菜咧嚇，佢哋咧係要咧。就係要爽口先好食嘅。嗱，我而家咧就大鑊倒，同埋咧就即刻過冷河啦。大家睇到嘅蔬菜咧，你想佢即係好食啲咧，就千祈即係脆口咧，就千祈唔好咧由得佢自熱啦嚇。咁咧，我哋一拎起隻鑊咧，就即刻同佢係過冷河啊！咁咧就可以令到啲菜咧就保持翻嗰個脆口嘅。咁啊炒木瓜都係一樣，我哋唔係要好似整到煲湯咁爛爛溶溶，咁就冇意思㗎啦。咁我何必要炒咧？係咪？好啦，嗱呢個時候咧隻鑊咧我要洗一洗佢啊！大家等等我啊。好。嗱，跟住開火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炒啦。咁啊，要令到佢快啲熱咧，同埋乾淨啲，冇咁容易黐底咧，就攞呢個廚子抹一抹佢啊。咁啊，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其實都可以係用碗布啊去抹佢嘅。好啦，嗱，而家呢個燒鑊咧，大家睇住咯喎，由我開火，大家可以 mark 住個時間碼嘅。由我開火，即係我洗完梗係冷鑊啦，係咪？跟住而家大火燒鑊，到佢出煙，大家可以睇住個時間碼咧，要幾耐時間？嗱，呢個亦都係我點解咁強調，無論我有冇嘢講，我一定要俾晒成個 step， 俾晒成個 process 俾大家睇個原因啦。因為我講冇意思㗎，大家要睇住，係咪啊？就自然心裏有數，更何況。影片而家即係 YouTube 呢啲咧，佢係有時間碼俾你睇噶嘛，咁啊大家咪知道哦，原來咧一隻鑊咧由即係冷鑊咧燒到佢起晒煙咧係要成分幾鐘嘅，即係咁樣。但係大家以前咧聽人講嘅時候根本就唔知道應該點做，我成日叫大家背口訣，大家都可能話到底隻鑊要燒幾耐咧就好緊張。但係大家睇完我呢個 process 之後咧，係咪好即係限定啊，係咪啊？好老定係咪啊？嗱，好啦，而家出晒油啦，唔係出晒煙啦。咁咧，我哋就開始落油啊。咁因為咧，嗰個魚塊咧都有油嘅，所以咧我哋唔需要落太多油，大概2茶匙到至到3茶匙。而家講緊嘅，我成斤幾木瓜先落咁多。如果大家咧係即係嗰個唔係即係唔係話太過多料啊，譬如話少啲嘅時候咧，就梗係減半啦。嗱。
一樣啦，薑蒜先落咗薑先。點解啊？因為薑咧受火受熱程度高啲，所以咧我哋就先係爆一爆啲薑先。等啲薑出咗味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先放呢個蒜頭落去，咁樣咧就可以均勻地又有薑味又有蒜味啦。OK。如果你一齊落去嘅咧，蒜味咧通常就好夠嘅，但係薑咧因為短時間嗰頭咧，佢就出唔到個味出嚟。好啦，嗱而家呢個時候咧，我首先燜翻乾嗰個木瓜先，好多水啊，跟住然之後嗱。趁住佢嗰個鑊咧夠熱鑊氣嘅時候咧，夠熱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係快炒啦。跟住然之後咧，而家就開始調味啦。先調咗味先，因為佢已經快已經有味啦嚇。咁呢度咧1斤木瓜，所以咧我落嘅1斤鹽到啦。OK， 如果想係淡口少少嘅就落少啲啦。OK， 跟住然之後咧，糖就按翻比例啦。跟住然之後，雞粉就適量啦。咁多與少或者落與唔落咧，就睇個人啦，冇所謂嘅。好啦，跟住然之後落完啦喎，我哋就再快炒。大家睇到似唔似炒薯仔絲啊？係啊，其實同薯仔絲差唔多㗎咋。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落埋呢個魚塊落去炒。嗱，呢個木瓜咧開始出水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打翻個芡啊！大家等我一陣先。嗱，呢個咧，因為我冇預打芡嘅，所以咧呢個 shot 咧就比較上係意外少少啦。OK。嗱，咁打少少芡汁上去啦。好，嗱呢個時候差唔多咯喎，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再放晒所有嘅葱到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讚酒啦。哎呀，唔好晒酒咯，等等啊，開始新嘅。好。哇，好香啊！一落咗酒之後咧，嗰種加埋葱香咧，整翻上嚟咧，即係回食翻上嚟咧，哇！真係好香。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做咩咧？梗係乜嘢畫龍點睛啊！喺個鑊邊瀨一下豉油。好，嗱跟住咁就 OK 啦，完成啦。快唔快啊？炒就好快嘅啫，講真，我熄咗收氣線先啊。咁嗱，因為大家唔好介意，我呢度咧加埋咧，全部咧有成2斤嘢㗎。OK，咁點解有咁多咧？因為我一屋人食飯啊嘛。喂，2、3個餸，我唔煮多啲，邊度夠食啊？係咪先？咁而且咧，我又預埋即係第二日嗰餐啊。通常我晏晝好少煮飯嘅，咁通常係夜晚黑。嗱，大家睇下我即係都基本上好少水嘅。雖然先頭我講咗句話，木瓜出水喎，咁我打翻個芡咧，咁就鎖翻住佢嗰啲即係肉汁咧，咁大家就即係好難係見到會有水呢家嘢嘅。OK，咁當然啦，擺耐咗咧，佢始終都會瀉水嘅。咁呢個係蔬菜嘅特色嚟嘅，咁就唔關事話即係唔關事話係嗰啲魚咧，到底嗰嘢餸到底係濕唔濕嘅問題，因為呢個係蔬菜嘅特性，尤其是啲瓜啊。好嗱，咁呢個咁嘅木瓜炒魚塊
個賣相得唔得啊？O 唔 OK 啊？嚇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喜歡啦嚇。咁啊嗱，而家咧就總結一下嚇。咁其實咧即係呢個炒魚木瓜咧就唔好咁 dry 啦，淨係識得滾湯啦，滾到溶溶爛爛嗰啲木瓜咧就冇得食落口嘅嚇。咁所以咧即係尤其是係孕婦嚇喺個懷孕同埋生產嘅初期咧，咁其實咧呢個餸咧又香口嚇，即係唔好淨係木瓜魚湯，跟住然之後嗰啲渣咧就食唔到嘅，瓜溶溶爛爛，呢啲魚咧就多骨嚇。咁但係而家呢個咁嘅魚塊咧，就大家可以大快朵頤啦，係咪啊？係咪啊？好嗱，咁咧就總結一下先嗱，有幾樣嘢咧要注意嘅。咁嗱，木瓜咧其實唔難炒嘅，大家咧就當佢炒西芹咁炒，即係話咩啊？一定要快炒嘅，就唔可以攞嚟煮嘅。如果唔係咧，佢出水出得勁啦，同埋淋咗之後咧就完全係冇意義㗎啦。咁我正如先頭所講，你不如煲湯啦，係咪啊？溶溶爛爛我唔食佢係一件事啊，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木瓜咧就唔能夠喺飛水嘅階段咧整得佢太熟嘅。嗱，而家我掹條出嚟試下，等大家聽下個口感。大家食唔食到啊？嗱，有啲似咧，而家個口感咧，有啲似咩？大家知唔知啲咩叫生屈大頭菜？如果大家成日行街市咧，就會見到有啲青色嘅圓揼哚嘅物體嘅，嗰啲咪大頭菜咯。而家我食嗰個口感咧，嗱，大家應該聽到係爽啊，就係好似食大頭菜咁。但係因為咧，佢係木瓜嚟噶嘛，咁所以咧佢係有個果香喺度嚟。如果我食完之後咧，有酒味啦，有果香味啦，咁就同嗰個大頭菜咧就唔一樣嘅。但係個口感，我想講嘅就係個口感係差唔多係咁樣。OK， 得唔得？好啦。所以咧，我哋為咗要保持呢個咁嘅爽口嘅口感咧，記住咧，我哋飛水嘅時候千祈唔好俾佢大滾啦。咁大家應該先頭睇到嘅，如果大家冇嗰個概念嘅話，咁啊大家咧，我教大家個方法就睇住我個時間碼，即係由開始落料開始數起，至到我撈起嗰個時間碼嘅差距，你減翻低個剩餘嗰個時間咧，就係我飛水嘅時間啦，得唔得？我大多數飛水咧都唔會超過1分鐘嘅，最多就分零鐘嘅啫。OK， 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嗱，魚塊咧，我哋係想佢惹味咧，其實要預先調味嘅。不過調味嘅時候，大家要注意啊，我哋一定要撈魚咧，一定要撈到，其實撈所有肉都係㗎啦。你想佢煎得靚、炒得靚咧，一定要撈到所有水都唔見晒。但係你唔加水咧又唔得喎，點解啊？因為佢要吸水，咁先至可以令到嗰啲肉咧、肉身咧會係又腍又滑嘅，得唔得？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嗱而家開始瀉水啦，呢啲咧就係瓜果嘅特色嚟嘅，先頭係一滴水都冇嘅，差唔多冇乾晒咁滯嘅，但係你一擺喺度咧，佢一凍咗咧，開始就瀉水，瓜果嘅特色嚟嘅，唔係我炒得唔好啊！好啦，嗱咁咧我哋要撈魚肉嘅時候，記住咁啊好簡單啫，鹽糖味胡椒香麻油，跟住生粉就得噶啦。咁你中意嘅咪落幾滴生抽落去咯，就係咁簡單噶啦。OK， 好啦，但係記住一定要加少少水啦。你睇下佢濕唔濕先，如果佢唔夠濕嘅話就加少少水啦。如果佢夠濕嘅話你就唔好加水咯，你就當加咗水咯。OK， 得唔得？撈嘅時候一定要撈到佢好似我先頭咁乾。如果大家唔明白衡量唔到乜嘢為之乾身咧，大家睇翻我嘅所有嘅醃肉嘅片，雖然有出入，咁我都承認嘅有啲片咧唔係拍得咁好，唔係撈得咁好嘅，我自己即係知啊嘛，係衰就衰㗎啦，點解唔認啫？係咪？咁但係咧，基本上以我今日呢條片嚟講，我撈嘅斑塊咧係撈得非常之好嘅，所以大家哋咧見到係咪啊？係咪好靚啊？煎得好啦，呢個係第一步。咁第二步咧要同佢走油，記住係唔係煎喎，係走油喎。煎同走油個分別喺邊度咧？等陣間講啊。好啦，咁咧我哋要走油嘅時候，記住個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跟住然之後先掟料落去煎，或者掟料落去走油。煎咧就用細火，走油咧就用大火。好啦，咁我而家就要講下走油同煎個分別喺邊一度。咁我經常性咧都要提到一樣嘢，就係煎咧就用細火。走油咧就要用大火，
咁點解有呢個用火候上面嘅分別咧？個主要嘅原因就係我要走油嘅時候咧，我就要佢馬上極速快速地去達到個表面有個焦香感，但係個內裏其實係唔熟嘅。嗱，喺咁嘅狀態之下，如果我再攞去翻炒嘅話咧，咁變咗咧，我最後尾個結果咧就係個肉心咧就會好滑噶啦，好嫩噶啦。OK， 得唔得？呢個就係走油嘅特色嚟嘅，個效果嚟嘅。咁咧呢樣嘢我哋叫做梅納反應。梅納反應咧就係表面甘香焦香，內裏嫩滑出汁，得唔得？呢個就叫梅納反應。好啦，咁煎到底係點嘅咧？煎咧，因為佢係慢慢加熱嘅，變咗咧個魚身咧係有足夠嘅時間去傳導呢個能量、呢個熱量嘅。所以咧，通常煎到最後尾，你要煎到佢甘香咧，其實個心已經好熟噶啦。OK， 咁咧我哋要食嘅時候咧，就會食出咧就係一種特有嘅一種好實淨嘅一梳梳肉嘅咁嘅口感嘅。咁呢個就係煎，譬如話最典型就係煎紅衫魚啦，係咪啊？咁啊大家食落去咧就煎得好實淨噶嘛，係咪啊？跟住然之後好甘香噶嘛，係咪啊？就係咁嘅意思啦。OK， 咁呢個咧就係煎同走油嘅分別嚇。好啦，咁咧嗱，咁啊到炒嗰度合成其實好簡單嘅啫。咁嗱，今日咧我承認我係大份咗嘅，但係我有邊一次唔係大份㗎？因為我要成家人食啊嘛，甚至乎有陣時候會食2餐㗎嘛，係咪啊？呢啲先係家廚要做㗎嘛，係咪啊？我唔係得1、2個人開飯啊嘛，我冇理由喂整1、2個人嘅份量嚇，整少少份量我嚟做得冇意思嘅。嗱，咁樣反而有個弊病係乜嘢咧？當大家變成一個大份嘅時候，就好容易計錯數啦調味。但係如果大家都係講緊嘅係3、4個人或者4、5個人一家人嘅話咧，一齊食飯嘅話咧，我呢個份量一定係大家嘅份量嚟嘅。我呢個調味就唔會錯得去邊嘅。所以咧，我呢個餸咧做翻出嚟，大家跟住做嘅時候，反而會係更加高嘅成功率。我唔知道有冇觀眾跟住一齊做，係咪有咁嘅一回事 ？OK， 我自己個人認為係咁樣嘅。咁當然我唔係為咗自己辯護，反正就一件事就係我係真實存在、真實生活。我拍片，其實就係等陣間就要食飯㗎啦，全家人一齊食飯嘅3個人。OK， 咁我呢度係承認係多咗嘅，咁因為我預多咗佢聽日晏晝嗰餐啊嘛。OK， 得唔得？跟住然之後咧，大家要記住咧，就係最後尾調味就好簡單啦。嗱，有一樣嘢記住啊，嗱，本身咧因為我嗰啲魚塊就已經調咗味，係咪有鹹味㗎嘛？咁所以咧喺我炒嘅時候，我係先同啲木瓜調咗味先嘅，得唔得？然之後咧，先至再兜勻咗，先再倒啲魚塊落去。咁樣個好處就係會令到嗰啲瓜果咧係有鹹味嘅，但係唔會影響到嗰啲肉類咧，嗰啲魚塊咧就會過鹹。OK， 嗱呢個少少技巧啫。咁啊，最後尾見到佢出水，咪打翻個芡落去咯。咁當然我打完個芡之後，而家都仲係飛出水，因為呢個係瓜果嘅特色嚟嘅，冇辦法。OK， 係瓜果先係咁，個菜就唔係咁嘅喎。OK， 好冇嚇？咁啊唔講咁多啦。終於今日整咗3個餸，有中式、有泰式、有西式3個式嗱。所以咧，點解我成日同大家講放開個胸懷，唔好成日盯住咧。我係中廚，所以我淨係識得煮中廚嘅嘢。但係咧，如果大家放開胸懷，最緊要有一件事咧，就係放開胸懷去食。我成日都講嘅，你未食過龍蝦，你根本就唔知道龍蝦係咩味，係咪啊？即係好似之前咧，我嗰個開邊蒸龍蝦咧，就有一個網友有個觀眾，佢就留言，佢話：師傅你錯晒喎，呢隻係叫龍蝦咩？嚇！你知唔知咩叫龍蝦咁？我心諗，我點會唔知啫？第一，我做過漁民；第二，我好中意食海鮮，成日整海鮮嚇。其實龍蝦咧就有分2種噶嘛，一種咧就係真係叫做龍蝦，叫做龍蝦科，本身佢個科目就叫做龍蝦科。OK， 就係我哋香港人成日見到嗰種。咁咧，另外一種咧就叫做螯蝦，螯蝦咧就係有鉗嗰種，但係一樣俾人叫做龍蝦，一樣英文叫做 lobster。咁好啦，要怪就怪邊個咧？要怪就怪迪士尼。迪士尼咧喺半個世紀之前咧，即係30、40年代，佢就已經開始畫龍蝦。咁嗰陣時候咧，美國人咧
就淨係識得咧，就係呢個係龍蝦又有鉗嘅，但係其實正式嘅分類咧就係螯蝦叫做，有分海螯蝦同埋係螯蝦淡水螯蝦兩個派別。而大家成日以為嗰種龍蝦咧就係波士頓龍蝦咧，就係海螯蝦。OK， 就海螯蝦咧個身形好巨型嘅，嗰隻鉗好勁嘅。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如果你真正食過龍蝦嘅話，真正愛食龍蝦嘅話，你絕對會抗拒食呢個波士頓龍蝦嘅，因為點解咧？好難食，我話嘅。嗱，咁咧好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我梗係香港人識食嗰啲，梗係要食翻真龍蝦啦，係咪啊？最高級嘅梗係錦繡中華花龍啦，係咪啊？次一級嘅咧就係日本花龍啦，係咪啊？沖繩嗰邊啦，好多嘅日本花龍㗎，都好正㗎。再次一級嘅話，梗係印尼花龍啦，係咪啊？即係我哋中意食龍蝦嘅就係咁樣嘅。OK， 得唔得？咁啊，話説咧，點解龍蝦有降龍蝦會嚟咗香港嘅咧？話説咧，大家唔知記唔記得以前咧，就三十幾40年前咧，就有一間酒樓就叫做漢 X 龍蝦大王。咁咧初咧佢真係賣龍蝦咧，就賣翻我哋嘅紅蝦嘅。但係後來越嚟越貴，越食越貴咧，佢就唔知幾時咧就引入咗波士頓龍蝦。就結果咧，而家咧香港人有部分嘅香港人由出世到而家都未食過真龍蝦嘅，又未行過街市，佢梗係唔知道乜嘢叫做真龍蝦啦，係咪？所以嗱，我講咁大段故咧，其實我主要就係想同大家講，大家想去學多啲唔同嘅菜系咧，首先第一件事就要放開心懷，放開胸懷去食，包括埋辣嘅嘢，包括埋唔中意食嘅酸嘅嘢。好啦，當你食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再加埋你自己嘅即係耳濡目染學到嘅廚功咧，你會發覺就係自己實力大增、功力大增嘅，無論係乜嘢都可以煮到出嚟㗎。左溝右溝都唔會變成黑暗料理嘅，唔會變成地獄料理嘅，得唔得啊？大家嗱，我後邊呢個古仔咧，主要就鼓勵大家咧多啲去食。咁我點解會識得煮咁多餸咧？因為我以前公幹成日都要周圍走啊嘛，再加上我又食得辣咧，我就乜嘢都食嘅。除咗臭豆腐唔食，臭豆腐我到今時今日都唔係好敢食。我知道好香啊，但係未入口之前嗰個氣味咧好難聞。咁所以咧，即係呢啲係除咗係特例嘅例子咧，我乜都食嘅。咁所以我咪學識咗咁多餸咯。OK， 得唔得？吹水完啦，去食飯啦，拜拜。